Welcome you，welcome you。我哋今日起身啦，終於洗面刷完啦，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呢度啲嘢係自己整嘅，即係譬如包你自己烘啊咁樣。咁最後咧碟都要自己洗嘅。我覺得咧有時咧去得旅行咧就唔好成日食埋啲酒店嗰啲朝早自助餐啦。其實呢青年旅社的而且確係唔錯嘅，可能食塊麵包食個蛋之後就可以出發你嘅旅程啦。咁就唔需要成日去到啲酒店 buffet 嗰啲咁飽啊咁樣。台灣第2日正式出發，去邊啊？去動物園，未去過啊？去大陸啦。好簡單就捷運動物園站落車就到。非常簡單。我細路咧問我咧會唔會喺 YouTube 見到我啊？而家係會嘅個答案，耶！剪晒佢，剪晒佢。阿弟，阿弟。嚟到啦！嚟到呢一個動物園站。唔係，我哋唔係嚟到動物園站，我哋已經嚟到動物園。啊，係啊，佢呢度係可以唔使買飛，直接用悠遊卡入去都得嘅。錢係60蚊一個人，好平嚇。好過入海洋公園睇熊貓。咁唔同嘅，一個係主題公園，一個係動物園，係兩樣嘢嚟嘅。香港都冇一個正式嘅動物園。我哋而家係有一個又曬啦，但係又落緊雨嘅情況，真係好奇怪啊！佢又唔好大雨，但係又有。呢個 design 我中意啊！佢唔喐，我以為佢係裝飾添。曳啊！每朝起身翻嗰個樣就係咁噶啦。睇下動物肚餓嘅關係，我哋入咗間叫做貓熊餐廳，之後個店員安排咗我哋坐呢個位，同兩隻熊貓一齊坐嘅。佢份 menu 上面咧有啲規則啊，有一項係好好笑啊！請勿餵食動物話，即係咧你知道規則呢樣嘢咧係有人做過咧先會寫出嚟嘅，真係有人餵啲公仔食嘢都幾搞笑。好，食物品質低，價錢適中，所以食飽先入動物園，知唔知？講緊你喎，因為天雨嘅關係，我哋嘅行程去到80% 就取消。我哋而家就搭翻列車落去大門，我哋去揾呢場雨嘅始作俑者。虧死我遲到。佢中意咗你好耐㗎啦。真係㗎，多謝你。今日有你喺台灣，我哋今日都過得好唔開心啊！我今日真係落雨咗成日，關我事，絕對唔關事，黐線。我哋偉大嘅雨拉，關我事咩？約食飯喺香港約極都約唔到，喺韓國又約唔到，韓國又約唔到，跟住又嚟到台灣約到，好變態啊！黐線，仲係爭啲都約唔到啊！我哋都。咪係咯，爭啲見唔到啦！我哋。勁搞笑咯！我今日本來約埋阿聖嫂嘅，然之後記咗聽日咯。所以而家就我哋3個。係啦，都要咗我哋3個。聖嫂話去有一間牛肉麵好食，叫我哋去試下。哪裡？佢就話你知有 Mirror， 即刻。有魚。冇魚，冇魚，點會有魚咧？傻嘅。要等你。得啦。唔係幾好，我聖嫂唔錯，介紹得。哇，不得了啊！裝修。喊出嚟！傻人。太開心啦！好，我哋而家點啊？走。私人好啊，好玩啊！我頭先試過氣槍嘅呢個打氣球啦，佢嘅巧妙咧就係你千祈唔好用佢嘅瞄準器，係要靠第一粒直接睇嗰個落點，然之後咧去移翻你嘅位置咁樣去射咯。佢嘅瞄準器係唔啱嘅。呢個係焗閃貝，勁好食，我想講，勁香豬子味，咁先至係150蚊台幣2隻喎。佢咧唔細隻㗎，勁大隻㗎，真係好香，唔係講笑。
可以彎兜啊！然後啱啱嚟到100蚊台幣一兜，比我想象中多好多。呢個係我上次嚟完呢度之後咧，今次特登翻嚟揾翻一間鋪，我覺得超正呢間。通常你哋喺士林夜市咧，仲有人撞廟嘅附近嘅點啊？冇介紹錯啊嘛？佢個蒜香味濃到爆，跟住偏鹹勁鹹爆重口味，所以我中意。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你買呢一兜薯條唔似薯條，臭豆腐唔似臭豆腐嘅嘢係咩嚟？佢係好似臭豆腐咁樣，跟住然之後淋芝士上去咯。跟住佢個薯條，咦唔係喎，佢係臭豆腐嚟喎。我頭先一路都以為薯條咯，我食咗咁多條先發覺佢唔係薯條。佢樣直勁似薯條，但係佢係臭豆腐嚟嘅咯。呃咗我係，哦好食啊！賣廣告。呢個係佢哋示範經過每一間鋪頭都會做嘅事。佢哋原本嘅速度應該係咁樣。就係咁上下啦。咁就係一個危險嘅信息啊！你知唔知啊？危險，跟住控制緊我隻腳。我想講頭先有個好好笑嘅情景，就係佢兩個一路行嗰間鋪啦，就話唔好，快啲走，快啲走，快啲走。係我話走嘅。過咗10幾分鐘之後咧，佢兩個就喺 counter 度俾緊錢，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呢個畫面。10幾分鐘啫咩？10幾分鐘咋？唔係好耐啫。做咩嚟啊兩個？我哋冇做咩啊？已經講咗。有啲重啊個袋。好開心啊！突然間唔知點解。好啦，而家都收11點啦嘛，因為 Mira 聽日又要飛走先啦，咁所以我哋就告別。聽日應該唔會落雨㗎啦。聽日應該唔會落雨。請記得訂閱 Mira's Garden， 我係 Mira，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video。漏咗我啊，又要埋我啊，我㗎，我條 channel 我㗎。好啦，下次見，拜拜。